大家好，我哋今日 ETC EOS 小技巧要講嘅就係 Shift 掣嘅20個神奇小功能。究竟點解 Shift 掣會有咁多個功能呢？原因係因為我哋 ETC console 實際嘅 keyboard 版面其實非常之有限嘅。咁喺有限嘅資源去做無限嘢嘅時候，唯有就係用住 Shift 掣再加埋其他嘅按鍵，去變出更加多嘅快捷鍵出嚟啦。同埋 ETC 其實已經統一咗佢哋 EOS 系列嘅按鍵版面㗎啦，就連我哋熒光幕所見到 ETC 2022年新出嘅 Apex 系列主機，其實佢哋嘅主要按鍵嘅版面都係同我哋之前用開嘅 Geo 同埋 TI 係大同小異。大概係有5% 唔同啦，可能係啲掣擺咗喺唔同嘅位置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記住所有 Shift 掣嘅功能，就算你係用 EOS 系列比較舊啲嘅機種都好，你都係可以100%用翻到出嚟嘅。咁今日要講嘅20個 function 咧，就喺熒光幕度顯示咗出嚟㗎啦。有一啲 function 咧就非常之重要啦，或者非常之常用嘅。咁有啲 function 咧，可能你就從來都冇見過啦，或者你會覺得，咦，原來可以咁用㗎喎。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今日第一個 function。首先我哋去翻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我哋今日係用 3.1.0 呢個 version 嘅。咁用比較低 version 嘅朋友咧，今日有啲 function 有機會會用唔到嘅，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啦。接下落嚟，我哋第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 Shift 加 Update 啦。咁平時 update 嗰陣咧就會好自然去翻 display 呢個畫面啦，然後撳 Save 呢個掣嘅。咁原來我哋有一個快捷啲嘅方法㗎喎，就係撳住 Shift，然之後撳 Update。咁畫面上咧，你就會見到佢即刻 save 咗個 file 㗎啦。周不時去 save file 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習慣嚟嘅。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利用呢個 function 啦。咁好快就講完第一個 function，咁接下落嚟就要講第二個 function 啦。第二個 function 係啲乜嘢咧？呢個 function 咧係非常之常用嘅，就係 Shift 加高或者 Shift 加 back 啦。畫面上咧就見到我哋已經有3條 Q 啦。咁平時如果就咁撳高嘅話咧，就會好似畫面上咁樣咧，跟晒時間行嘅。咁如果撳住 Shift 撳高，會係發生咩情況咧？就會係唔跟時間行，直接拍咗去下一 Q 啦。呢個 function 就非常之常用啦。咁我哋平時錄 Q 嘅時候或者 check Q 嘅時候，如果我哋想好快咁去下一 Q 或者去翻上一 Q， 咁就可以利用呢個 function 咁去達到呢個目的嘅。其實除咗撳住 Shift 之外咧，我哋可以撳住另一個掣去代替嘅，就係撳住畫面上所見到嘅 Timing Disable 呢個掣啦。咁佢嘅效果其實同 Shift 係一樣嘅啫，都係撳住佢啦，然之後撳高或者撳 back 就得噶啦。接下落嚟咧就要講第三個 function 啦，就係 Shift 加 Clear。既然關 Clear 事，咁即係話我哋要清除一啲嘢啦。譬如話我本身喺 Command Line 度打咗好多字，就好似左下角咁樣。我哋打完之後發覺我哋打錯字咯，咁我哋要撳好多下 Clear， 咁先可以 Clear 晒成條 Command Line 嘅。但係其實有個快啲嘅方法可以一次過 clear 晒所有打錯咗嘅字嘅，就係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clear 啦。咁你成條 command line 嘅字就會一次過清除，咁就變相方便好多啦。我哋好快咁樣講完 clear 之後，就要嚟到今日第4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Enter 啦。Shift 加 Enter 嘅用途咧，就係將你之前已經 clear 咗嘅指令，將佢還原翻喺個 command line 度嘅。大家可以留意下熒光幕嘅左下角，咁我而家輸入咗一行嘅指令啦，咁完成咗呢個指令之後，我就好順手咁樣將佢 clear 翻佢啦。咁 clear 完咗之後，我發覺我唔記得之前撳咗啲乜嘢喎，咁呢個時候就可以撳住 Shift 跟住撳 Enter， 咁你之前所入嘅 command 就會出翻嚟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講今日第5個 function 啦。第5個 function 就係一個 Shift 加埋一個加號或者減號嘅。咁佢嘅用途咧就係令到一個 channel 嘅光度可以好快咁樣加10% 嘅。我哋而家留意翻我哋嘅熒光幕啦，咁我哋而家就揀咗 channel 402，然之後撳住 Shift 跟住撳加號，咁好明顯地佢就會跳咗10% 嘅光度噶啦。調翻轉亦都係啦，撳減號佢就會減10% 嘅光度嘅。咁呢個功能咧其實就同呢個加 percentage 同埋減 percentage 係相同嘅。咁佢哋嘅用法亦都係一樣啦，就係加10%同埋減10%。接下落嚟，我哋就要講今日第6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Slash 啦。咁 Slash 呢個掣咧，平時就咁撳咧就會出現咗 error。但係如果我哋加埋個 Shift 掣一齊撳咧，佢就會變咗一個括弧噶啦。咁呢個括弧有乜嘢用咧？
佢嘅用途就係將括弧入邊嘅 channel 變成一個一個嘅細 group 嘅。我哋望住熒光幕嚟一個示範。咁熒光幕咧就係冇分細 group 嘅情況啦。咁所以呢10支燈嘅光度就會平等分成10份，而且係一支比一支光嘅。咁我哋試一下有細 group 會係咩情況咧？我哋留意熒光幕嘅左下角，咁我哋撳住 Shift 之後撳 Slash 咧就會有個括弧噶啦。咁第一個細 group 咧就會係401至403啦，然之後404至到406，跟住最後一個 group 係407至到410嘅。然之後就好似之前咁樣啦 ，add 翻0 full 100。咁見到左手面嘅 Live Table 咧就會顯示佢哋係000，跟住50full 嘅。咁好明顯佢係被分做3個細嘅 group 嘅。咁所以括弧入邊就會係一個細嘅 group 嚟㗎啦。而呢度就有3個細 group。咁呢種排列方法咧，其實我哋係可以錄喺一個 group 入邊嘅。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錄咗做一個 group 1啦。咁我哋入翻 Bright Mode，見到右上角就會顯示咗，其實 group 入邊係可以有細 group 嘅出現嘅。而你 call 翻呢個 group 嘅時候，佢就會跟翻呢個排序去俾你 call 翻出嚟㗎啦。接下落嚟我要介紹嘅就係今日第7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Escape 啦。咁 Shift 加 Escape 咧，你每日都基本上會用到㗎啦。但係就咁撳 Escape 呢個掣咧，就非常之少用嘅。如果我就咁撳呢個掣嘅話咧，其實佢就係 close 咗一個 tab 嘅。但係如果我加埋 Shift 掣一齊用咧，佢個用途就會完全唔同啦。我哋而家撳 Shift 跟住撳 Escape， 大家可以見到左下角我成個 window 其實俾佢 lock out 咗嘅。咁我撳咩掣其實都係冇反應嘅。換言之，其實佢係一個 lock 機嘅掣嚟嘅。咁其實佢係一個冇密碼嘅 lock 機嚟嘅。咁點樣解鎖咧？就係撳翻 Shift 跟住撳 Escape。咁所以如果識呢個方法嘅人咧，係可以隨時咁 lock 機同埋 unlock 部機嚟嘅。接下落嚟第8個 function 咧就係 Shift 加 Full 同埋 Shift 加 Out 啦。咁呢個 function 咧就可以好快咁樣閃一閃支燈啦。如果平時要閃一支燈嘅咧，首先我哋就會揀 channel 402，然之後俾 Full 啦。咁呢個時候你要閃佢，咁好多人都會用 Soft Key 呢個 Flash 掣嘅。咁你撳完 Flash 掣之後咧，佢就自己有個頻率去閃呢支燈㗎啦，直至到你撳任何一個掣 Key 又好 Enter 又好，咁佢就會停止 Flash 嘅。咁而 Shift 加 Out 呢個掣咧，我只要撳實佢，佢就會熄咗，然之後一放手佢就會着翻嘅。咁 Shift 加 Full 嘅原理亦都係調翻轉一樣，只要你撳住 Full，佢就會去到最光，然之後你放手佢就會還原㗎啦。有時你唔知支燈打咗喺邊度，咁你就可以用呢個功能去揾翻支燈出嚟啦。另一個場景用到嘅咧，就係可能係一啲現場嘅表演啦。咁你可能即刻要有一啲燈喺度閃動，跟住一啲節奏閃動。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即刻揀咗個支燈，然之後撳 Shift 跟住撳 Full， 咁可以一下一下跟住節奏咁樣閃動嘅。接下落嚟我哋就要介紹我哋今日第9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Load 掣啦。咁 Load 掣咧就係我哋飛打上面嘅 Load 掣嚟嘅。咁我哋首先熒光幕上面開翻個飛打 page 出嚟先。咁大家可以見到每一條飛打上面都有個 Load 掣嘅，而每條飛打都 assign 咗一條 submaster 啦。咁只要我撳住 Shift 跟住撳 Load 掣，咁嗰條 submaster 就會離開咗個飛打，而條飛打就會變翻冇任何嘢 assign 落去嘅狀態嘅。但係有一樣嘢係要注意嘅，就係我哋將嗰條 submaster 掉走咗之後咧，我哋係 undo 唔翻出嚟嘅。咁我而家撳 undo 掣啦，大家都可以見到，淨係 undo 咗着嗰支燈，而嗰條 submaster 係唔會自己 assign 翻落去條飛打度嘅。咁呢樣嘢大家係要注意一下，千祈唔好掉走咗有用嘅 submaster 啦。接下落嚟就要介紹今日第10個功能，就係 Shift 加 Block 啦。咁平時就咁撳 Block 咧，我哋就會出現咗個 Block 啦。大家望住熒光幕，如果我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Block， 佢就會出現咗 Intensity Block 嘅。咁 Intensity Block 嘅用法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段片，咁我會有詳細去講翻呢個 Intensity Block 係點樣用法噶啦。跟住落嚟就係要介紹我哋第11個 function， 就係 Select Active 啦。咁喺撳 Select Active 之前咧，我就去翻 Fader Page， 跟住着翻少少燈先。咁大家可以去翻 Live Table 畫面就會見到，我哋啱啱推起嘅飛打嗰啲燈咧就係黃色嘅。然之後我哋就揀 Channel 401至405俾 Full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5支燈嘅數值咧係紅色嘅，即係代表佢哋係 manual data 嚟嘅。
咁而家我撳 Select Active， 咁所有有光度嘅燈都會俾我哋揀咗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撳 Shift， 然之後撳 Select Active 會點咧？咁佢就會變咗另一個新嘅指令，佢就係 Select Non-Sub-Active 嘅。咁熒光幕可以見到啦，佢淨係會揀咗紅色 Menu Data 嗰啲，就冇揀黃色字嗰啲嘅。咁啊代表佢哋 Submaster 入邊嘅燈佢就唔會揀噶啦。如果你平時錄 Q 而又推起咗好多 fader， 咁你平時揀嘅時候咧，揀呢個 Select Non-Sub-Active 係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嚟嘅。咁呢個功能就講完噶啦。咁我哋講下一個功能，就係今日第12個功能，就係 Shift 加 Effect 啦。大家可以望一望我哋嘅畫面，咁我哋撳 Shift 加 Effect， 咁其實佢就會變咗做一個 Stop Effect 嘅。咁呢個 Stop Effect 咧，其實就係可以停晒畫面上所有嘅 effect 嘅。咁為咗做示範，咁我哋就揀咗5支燈 Channel 401至405，咁啊俾咗個 Effect 901啦，另外再俾埋 Effect 916。咁畫面上我哋係有2個 effect 嘅。咁如果平時我哋要 stop 一個 effect 咧，好多人都會就咁撳 Effect at Enter 嘅。咁大家可以喺畫面度見到啦。如果就咁撳嘅話咧，淨係得一個 effect 係停咗嘅啫，就係你揀個 effect 就會停咗噶啦。而你想一次過停晒嘅話咧，咁唯有就揀晒所有 effect， 跟住撳 at Enter 啦。咁我哋就試一試 Shift 加 Effect 出嚟個 Stop Effect 係咪可以停晒畫面上所有嘅 effect 啦？咁我哋就俾翻個 effect 啦，然之後撳 Shift 加 Effect， 咁然之後撳 Enter， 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2個 effect 都停咗噶啦。咁其實咧，我哋嘅 Hotkey 上面咧都有個直接一個 Stop Effect 呢個掣嘅。咁撳完咗之後咧，其實係相等於我哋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Effect 呢個 Stop Effect 嘅。咁呢個係更加快捷啦。但係如果手勢問題，如果你慣咗撳 Shift 加 Effect 嘅話咧，都係冇問題嘅。咁接下落嚟第13個功能咧就係講點掣啦。咁點掣咧通常就會用喺一啲 multi-shell 嘅 feature 度嘅。咁佢一個 channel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細 part 啦，就會用點嚟做嘅。如果就咁撳粒點咧，佢就會出現一個 error 嘅情況出現嘅。咁我哋嘅 channel 500係一個 multi-shell 嘅 feature 啦。如果就咁俾 full 咧，大家就會見到佢嘅 master 就俾咗 full 嘅。咁佢有好多唔同嘅點喺後面啦。咁點樣控制啲點咧？我哋通常就 channel 500，然之後撳粒點1，咁佢就會揀咗點1㗎啦。咁揀完點1之後，你就可以控制佢嘅點1嘅 parameter 啦。如果你想淨係控制佢嘅 master 咧，咁我哋就可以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點，之後撳 Enter， 咁大家就可以見到我哋淨係控制到500嘅 master 嗰一 part 度啦。咁如果淨係想控制啲點，唔控制個 master 咧，我哋就可以揀500點，跟住撳 Enter， 大家就可以見到佢哋就揀咗500點1至到點10，但係就冇揀到個 master。咁呢個方法有咩用咧？有時我唔想控制到個 master， 我淨係控制啲點嘅時候就可以咁用啦。跟住我哋翻轉頭，如果我淨係想控制到個 master， 然之後 split 咗佢，咁我哋就可以用 Shift 呢個方法。大家可以見到佢嘅 master 就 split 咗啦，但係啲點咧就冇 split 到嘅。咁大家就可以利用呢個技巧去好快咁樣做到你想要嘅指令啦。咁接下落嚟就係要講今日第14個 function， 就係叫 Shift 加 Tab 啦。咁平時就咁撳 Tab 呢個掣咧，其實就係轉移視窗佢嘅用途。大家可以見到熒光幕，咁我就喺度轉移緊一個視窗啦。跟住大家可以留意熒光幕嘅右上角，如果我撳住 Shift 跟住撳 Tab， 咁其實呢個功能咧就係鏟晒所有嘅視窗嘅，即係 close 晒佢啦。咁呢個功能咧，其實同你撳左下角呢個齒輪，然之後撳 Close All Tab， 其實係一模一樣嘅。跟住你就可以撳埋個加號，然之後你就可以好快咁揾到個 Tab 出嚟噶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講今日第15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Data 啦。咁 Data 呢個掣咧就係攞嚟睇一啲仔細啲嘅數據用嘅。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我哋平時 Live Table 嗰度咧就見到其實係一個 double digit 嘅顯示嚟嘅。咁譬如話我而家 channel 401就着咗 10.54 度啦，但係個熒幕其實顯示緊11嘅。咁我哋撳翻 data 呢個掣咧，佢就會變翻 10.54 度，然之後放手佢就會變翻11%嘅。如果想長期顯示佢嘅數據嘅話咧，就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data。咁畫面上咧，大家就可以見到佢長期 hold 住咗喺一個 10.54 嘅數值度噶啦。
如果大家想 release 呢個 function 嘅話咧，只要撳翻一下 data， 咁佢個畫面上就會變翻一個 double digit 嘅顯示噶啦。接下落嚟今日第16個 function 就係要講 split 呢個掣啦。咁 split 呢個掣咧，原來加埋 shift 咧係非常之有趣嘅一件事噶喎。咁首先我哋 Q 上面我哋俾翻 Q1 啦，然之後我哋求其俾個 channel， 我哋俾一個405俾 full 啦。咁畫面上大家就可以見到405係一個 menu data 嚟嘅，係紅色嚟嘅。咁我就咁撳一個 split 掣咧，佢就可以 release 咗佢嘅 data 啦。咁譬如話，其實我401喺條 Q 入邊噶嘛，咁如果我將佢改3度，然之後405係 full， 咁如果我就咁撳一個 split 嘅話咧，佢係會 release 佢嘅 data 嘅，唔係清零係 release。咁大家可以見到401嗰個光度係變翻做 full 嘅。咁如果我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split， 會發生咩事咧？係啦，冇錯，405就會變咗做一個紫色嘅 data。呢個紫色嘅 data 咧，其實唔代表佢係錄咗入 Q 入邊嘅。大家可以撳 About Q， 然之後見到佢係一個加號，而唔係好似401咁樣係來自 Q1。咁其實405呢個紫色嘅 data 係唔會來自任何嘅 Q 度嘅。咁我只係將佢 hold 住咗一個紫色嘅狀態。跟住我哋試下將405俾3度，睇下撳完 split 之後佢會發生咩情況。咁正常嚟講，如果佢唔屬於任何 Q， 應該會清零嘅。但係而家呢個情況咧，佢就會變翻去之前紫色呢個狀態，即係我哋將405呢個 channel 嘅 data 由一個 menu data 變咗做一個紫色嘅 data 啦。咁就算高 Q 都好啦，大家見到我哋嘅405其實都係 check 住咗嘅 ，check 住咗喺紫色呢個狀態度。佢個用法咧有少少似 capture 嘅狀態嘅。咁點樣 release 佢咧？其實我哋咧要 release 佢嘅話咧，我哋就要撳 Go to Q out 嘅，係啦，撳完 Go to Q out 咧，咁我哋就可以 release 到呢個 data 噶啦。咁之後我哋去翻 Q1，睇下 Q1 入邊有冇頭先405嘅 data 啦。咁我哋可以見到 Q1 入邊咧就冇405呢個 data 嘅。咁呢個 function 咧其實同 capture 係有少少似嘅。但係 capture 咧係容易啲 release 啦，同埋佢嘅識別度係會高啲，所以我建議大家用 capture 係會比較好啲嘅。接下落嚟就要講今日第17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about。咁 about 呢個掣咧其實同 shift 一樣嘅，係非常之多唔同嘅組合啦。咁如果平時我哋就咁撳 about 咧，大家就可以見到係出翻之前嗰個資料嘅畫面啦。如果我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about 咧，就會去到一個搜尋嘅畫面嘅。咁大家見到畫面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channel 啦。咁唔同嘅 channel 就會顯示翻佢之前 label 咗嘅嘢啦。咁我就可以揀 channel 嘅時候，我就可以喺度打，譬如話我想揀一個 high cost 嘅，咁我就打 HX， 咁啊篤完支燈，咁佢嘅 command line 度就會幫你揀咗支燈噶啦。然之後我就可以用到呢一支燈噶啦。呢個揾燈嘅方法咧，老實說係相對上比較冇用嘅方法嚟嘅，咁啊得個支持啦大家。咁接下來咧，我哋要講今日第18個 function， 就係講 highlight 呢個掣啦。咁平時如果想入 highlight mode 咧，我哋就撳 highlight， 跟住撳 enter 啦。咁左下角就會見到我哋入咗一個 highlight mode 嘅。如果想出翻呢個 highlight mode 咧，我哋就只要撳翻一下 highlight， 咁就可以出翻去噶啦。其實有第二個方法可以入到 highlight mode 嘅，就係撳住 shift， 然之後撳 highlight， 咁佢就會直接入咗 highlight mode 噶啦。咁呢個方法對比起之前快咗幾多咧？咁其實老實說都係撳2粒掣啫，咁我又唔覺得可以快到幾多嘅。咁接下落嚟咧，我哋就要介紹今日第19個 function， 就係 shift 加 encoder 啦。咁 encoder 即係我哋成日叫嘅碌碌啦。如果平時操作嗰陣咧，我想個碌碌只係一啲微調啊，喐好少啊，咁我哋就可以撳住 shift， 然之後碌個 encoder， 咁佢嘅數值咧就會顯示得好慢噶啦。咁呢個功能咧好多時都會用喺 pen 同埋 till 嗰度嘅。接下落嚟，我哋今日就要講最後一個 function， 就係 encoder key 呢個掣啦。咁平時如果我哋想揀 color 啊、form 啊嗰啲咧，我哋就會習慣性喺左下角，然之後篤 color、篤 form、篤 focus 呢啲掣啦。咁其實有個快啲嘅方法就係利用 encoder key 啦。咁 encoder key 係啲乜嘢咧？大家望住熒光幕，咁上面呢啲黑 key 寫住 color、form 同埋 focus 呢啲掣咧，就其實係叫做 encoder key 嘅。
咁平時就咁撳咧，佢就會轉碌碌嘅顯示啦，即係我碌碌會變咗做 focus 啦，碌碌會變咗做 color 啦。咁其實佢哋有第二啲功能嘅。如果我哋撳住 more soft key，然之後撳呢啲 color 掣咧，就會顯示翻佢哋相對應嘅 S1、S2、S3，即係我哋畫面嘅右下角嗰啲 soft key 嘅。如果我撳住 Shift，然之後撳呢啲 encoder key 咧，咁相對應 encoder key 上面嘅字，譬如話 color 咧，咁 color 呢個字咧就會被揀選咗喺指令欄嗰度啦，即係我哋常用嘅 command line 嗰度啦。今日好快咁樣就講晒 Shift key 嘅20個功能啦，希望大家都記住佢，然之後好好咁利用佢哋啦。如果大家都覺得呢段片有用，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呢個頻道。如果有任何意見或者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我哋下次見，拜拜。